好，大家好，我名叫做 Ricky Lee， 我係來自沙登嘅，我今年係58歲，咁我嘅職業呢，就係從事呢個飲食業嘅，都已經有24年㗎啦，計落去都，但係呢，我呢一個職業呢係比較長時間嘅，你朝頭早5點鐘起身要做到夜晚8點鐘返到屋企嘅，咁呢一個時間呢，就累積到我產生一種有好多病痛啊，尤其是膊頭啦、腰骨啦、小腿啦，種種呢種病痛又瞓得唔係咁好啦，飲食又方面就唔係咁均勻嗰隻，食得唔係咁好，咁樣就累積時間長咗嘅話呢，就會產生一種唔舒服嗰種感覺，呢度痛嗰度痛咁樣。一時如果嚴重嘅話，我甚至呢就要去食止痛丸呢啲買止痛丸，或者我一時有其他啲做得太多嘅話，係咪？我甚至會痛得嚟呢，我仲要去打針嘅喎，都係好嚴重嗰隻咯。咁有一次呢，咩啲老師嚟到我嘅檔口喎，咁呢佢就坐喺拉尾飲緊我所煲嘅靚湯嘅時候呢，佢就一路咁望住我喎。咁我問你望啲乜嘢啊？咁都望住我係嘛？我炒得唔好食咁啊！但係呢，佢就我好擔心你喎，你係唔係成身痛啊？我哋點知嘅？我睇出你個樣啊，個樣係炒緊嘢，但係你嘅面色唔係咁好啊！你係咪呢度痛嗰度痛嗰種人嚟㗎？我係喎，你係知嘅咁啊？咁我話老實幫人講啦，係啊，我膊頭係好痛，因為我成日拋鑊炒真係好痛啊！我講，同埋我一隻腳企，我好企腰嚟㗎嘛咁我呢就一隻腳企嘅，咁喺度炒喺度拋鑊咁樣，我個腰骨好痛咁多年嚟累積咗，跟住我個小腿又痛，咁樣佢又話不如咁啦，我有帶到嚟我帶一個 He and Me 嘅上裝衫同埋一個長褲，不如你試下啦咁樣佢又叫我咁樣試下，咁樣我就好啦。既然可以解決我啲問題㗎不妨啦，試下啦咁嘅樣。咁我就着咗咗幾日之後呢，就覺得睡眠有改善，好好瞓得好腍，跟住屙尿嗰方面呢，真係好咯，好大篤屙尿真係好大篤跟住屙屎嗰方面呢，真係順暢得多啦真係好有我覺得呢樣嘢真係馬上一個禮拜入邊呢就見功真係有效嗰隻咯，咁我就一路咁樣着咯，我好愛上咗呢一套嘢喎，因為佢可以改善你唔再食藥啦，係咪咁樣我着下多1-2個月之後，我覺得我呢個膊頭嗰方面呢，冇咁痛咗。我當我拋鑊炒嘢嗰陣時候呢，就冇嗰種酸痛痹嗰隻咯，咁樣哇真係好開心咯。之後覺得着下嗰個腰骨嗰方面冇咁痛啦，冇拉字嗰啲痛法，你知佢腰骨痛真係有攞命嘅樣。佢冇咗嗰隻感覺咗。個小腿嗰方面呢，就比較有力啲，企得穩啲，唔係呢時我行路都係中下嗰隻，而家就比較企得穩陣啲，因為呢件衫聽佢講嘅話係講呢件衫係好幫助人行血，佢主要係行血。當你嗰啲行血呢，你以前冇着一件衫冇着呢啲褲嗎？係咪？咁你嗰啲累積嗰啲垃圾係咪？咁你又覺得酸痛起嚟啦因為你冇方法去處理，冇方法去解決嘛。當你着咗件衫之後，呢條褲之後呢，就有方法去解決，因為呢件衫係帶嚟俾我哋行血嗰種感覺，剷除晒一切嘅廢物日日咁你着嘅話呢，你啲廢物呢就會慢慢嘅改善喎，日日咁會改善。你同我講，你俾心機着啦，你着落去呢，你嘅健康非常好你健康好嗰陣時候呢，佢又講話你嘅笑容好喎，又輕鬆咗喎，又開心咗。當然啦，係嘛？呢樣嘢唔痛梗係開心啦，痛嗰陣時候真係你睇下，真係揦口揦面嘅喎，跟我哋真係。我哋好感恩佢咯，你介紹我呢一個着呢一個 He and Me 嘅個上裝同埋長褲但係呢，而家我愛上咗佢條褲喎，因為呢，佢條褲係咪？當我一時攞去洗嗰陣時候呢，唔乾嗰陣時候呢，哇！
着到冇得着喎，點樣搞咧？嗰個大髀啊，真係好凍啊，凍冰冰啊，真係瞓唔着啊！我着咗呢個褲之後，係咪嗰個睡眠嗰方面咧，哇，真係咧就係好好瞓。真係好好瞓，仲有一種暖嘅感覺，嗰個腳暖到好舒服嘅。唔論你落水又好，唔落雨又好，天時熱都係打一種好舒服，同埋嗰個温度真係啱啱好嘅，好舒服嘅，令到你人好好瞓嘅。呢個係一個確實嘅證據嚟㗎，仲有一件衫咧着咗落去咧，係咪？覺得佢去幫助嗰個腰骨咯，幫助個腰骨唔會話痛嗰隻啊，去幫助我哋瞓覺啊、行血啊等等之類嘅，所以我哋真係好，真係美麗老師啊，真係好用心啊，嚟到幫我哋解釋俾我哋聽呢個衫褲嘅好處喺邊度，哇！真係應驗喺我身上喎，真係好多謝佢咁嚟到介紹呢個 He&Me 嘅上裝嘅衫套同埋男裝嘅長褲佢真係幫咗我解決好多呢個啲疾病啊、痛楚個問題啊，我真係喺度感恩佢呢啲完全都係神嘅恩典真係冇得頂啊！真係到今時今日我仲係着住佢唔放嗰隻真係我嘅，譬如講我嘅笑容呢排都好咗好多我係冇痛啊嘛，冇痛梗係笑容好啲㗎啦，唔使講係咪？真係我喺度多謝Mary Home又多謝在座佢哋嘅He&Me 嘅同事佢哋我聽到好多見證因為我參加一時個會議聽到好多人唔同嘅痛楚唔同嘅問題都一一嘅咁樣，真係解決咗佢哋嘅問題咁我真係獲益無窮我更加知道呢個 He&Me 呢個產品係幫助咗好多人，多謝大家。